了解。曾生，我想問下，之前你啊，即係都覺得冇乜所謂啦。咁但係你揾阿 Lily 幫忙，大概幫忙咗幾耐到去幫你頭髮？我諗做咗年幾啦。年幾度？你覺得個進展由邊幾又做咗幾多次開始，好明顯覺得有啲改善咧頭殼頂？我諗做咗廿零次到咁樣，有啲廿零次，即是大概6個月，係咪？差唔多啦，4次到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差唔多啦，即係差唔多個禮拜去噶啦。係，你都勤力好嘛？除咗去咗蛇王，去咗旅行咁啦。嗱，我想問下曾太講呢句說話，咁啊見到先生咁啊咁愛你啦，咁啊頭髮就少咗咧。其實即係我諗10零年前啦，有冇即係覺得啊老公如果能夠有辦法幫你生翻頭髮就好啦？有冇呢一個咁樣曾經為你擔心過啊？講兩句啦，好唔好啊？吓個地中海啊，細咗啦，成日注重個地質，睇住個地中海，睇住個地中海會好啲啦，而家係啊嘛。咁啱啱見到佢頭髮進展啊，即係講緊即係大概半年前到啦。你有冇為佢開心，同埋有時摸下佢啲頭髮咧吓？都會嘅，都覺得都有翻啲安慰嘅。咁我想問翻阿曾生啦，嗱而家頭髮都即係生得幾好啦。其實對於你工作上邊啊，或者去玩啊、社交屋企人等等，其實個樂趣或者即係個開心嗰方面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改變啊？都自己嘅感覺就唔好啦。我即係可能我太太可能會擔心靚仔咗太太講啊，嗱有啲頭髮真係靚仔翻，咁你嚟講下啦，係咪睇翻即係變翻10零年前嘅老公咁咧嚇？講少少啦，好唔好，曾太？好嘅，都好嘅，唔會係慢慢變咗光頭。其實個開心會唔會有陣時即係嗱，你啱啱見到阿曾生頭髮生翻出嚟嗰陣，其實有冇少少覺得原來真係得喎，老公有冇咁樣嘅感覺啊？都有嘅，都有。嗯。不過係比較慢少少啦。咁嗱，我知道曾生其實你都好勤力喎，係咪？你真係風雨不改，同埋你用嗰個產品，即係你每一晚都要做一個療程，即係搽喺頭嗰度。朝晚都搽嘅，係嘛？講下呢樣咁，因為好多朋友就都覺得哇，都會唔會好麻煩啊？但係其實當你知道有進展嗰陣，其實你覺得嗰個麻煩就唔係一種麻煩，你必講下呢一種感覺。即係要做件嘢，咁就當然都係都你要相信佢，跟足個療程，跟足個方法，咁就得唔得咁先至有知道效果咯。如果唔跟足嘅，咁得唔得就唔知關邊個事啦。就變咗，即係咁實在有咁嘅效果啦。而家睇到，即係有咁嘅效果咧，就首先係多謝朋友 Philip Chan，佢就帶到我嚟呢度，咁亦都。我亦都多謝翻我自己嘅，其實我哋啲人咧就係好做慣廠嘅，我哋好中意即係講紀律啊，講即係要跟指引去做事啊咁樣。咁我絕對自己亦都會跟足個指引去做，咁亦都真係睇到個效果出嚟。咁起碼做嘢有頭痕就。而家個頭頂咧就冇頭痕啦，而家呢個係最大嘅效果。咁主要係咁樣啊，咁就好多謝 Lily 俾到我伴我出發，多謝。